老友記你好啊！而家咧天氣咧都好凍嘅，有時都咁，所以咧着衫啊就要着得啱啱好。出街咧，如果大風就戴翻頂帽喎。咁啲醫師咧就提醒我哋，冬天咧係一定唔可以俾自己凍親㗎。咁有時咧保暖嘅重點咧就係要加件背心啊，好過着住一啲好厚好厚嘅大衣嘅。咁最緊要咧係又要打底啦，最好就戴埋頂帽。咁飲食方面咧就係要溫補嘅喎。咁我哋應該係食啲雞肉啊、豬肉啊、核桃啊、腰果、栗子、桂圓啊、黑芝麻、黑木耳、黑桑子，咁同埋洋葱啊、辣椒、青椒都可以促進我哋嘅血液循環，幫助暖身嘅。咁進補之餘咧，亦都講求平衡嘅喎。我哋又要食翻啲蘿蔔啊，平衡翻嘅內熱嘅情況嘅。咁我介紹啲茶飲俾你哋啊。咁又唔寒涼，又唔會燥熱㗎，適合每日飲嘅喎。你可以咧就整一個薑棗紅糖茶，落幾片薑啦，落2粒去咗核嘅紅棗，加啲紅糖，煲15分鐘滾咗就可以飲㗎啦。咁亦都可以加啲桑葚啦、桂圓、杞子茶，又係煲15分鐘，或者係用熱水焗嚟飲都得㗎。咁如果係有時間話，煲翻個雞湯啦，雞湯好簡單，落幾片薑，加啲雞肉啊或者雞有石，攞半隻雞擺落去，出一出水，加幾粒紅棗啊、冬菇，非常之清甜㗎啦。咁如果你容易上火嘅話咧，你又可以飲啲雪梨茶啊、羅漢果茶啊咁樣，又唔會太燥熱嘅。咁平時咧，我哋就要喺陽光之下散步喎，咁可以幫助我哋嘅身體咧保暖嘅。同埋咧，仲有一個好好嘅方法，就係浸腳。夜晚黑揾啲熱水，如果有時間嘅話，可以切啲薑片啊、薑蓉啊落去啲熱水度浸一浸隻腳，或者玫瑰花啊、薰衣草茶葉啊嗰啲咧都可以浸一浸，等隻腳嘅血液循環咧係好啲，同埋唔會凍住咁樣上張床嘛。咁仲有喎，我哋冬天有時咧，因為啲陽光可能唔係好充足，嘅人咧就比較鬱結啲嘅。咁我哋喺呢個時候咧，就盡量將屋企嘅燈咧校到充足嘅光線，咁樣嚟到調節情緒，又可以聽一啲輕快嘅音樂，等個人舒服啲。仲有冬天更加要多啲戶外活動啊，咁樣個人就會開心㗎啦，身體亦都會好啲㗎喎。你記住啊，老友記，冬天要好好保護自己啊！嗱，如果中意你呢個頻道嘅話呢，請點讚、留言、分享，拜拜。